係咧，即係講理想啊，有咩錯咧？即係講下撤回安全帶都唔會有錯啦。係啊，政府又瀨嘢啦，即係計呢個反修例示威啦。咁啊，淨係擱置添啊！呢個淨係要呢個垃圾膠袋徵費啦。又胎死腹中啦。咁而家到呢個啦。咁啊，呢個安全帶，即係其實呢一樣嘢係即係其實我睇翻個來龍去脈咧，我覺得都幾有趣嘅。即係首先你見到啊，呢條法例係乜嘢法例先？呢條法例咧係一條捆綁式嘅法例。咩為之捆綁式咧？即係個政府有諗到有幾條條例，咁咧就可能想節省一啲時間啊、開支啊，節省啲公帑啦。咁啊，將兩條例咧就合併一齊喺立法會度，希望你過。即係譬如我要過 A、B 兩條法例，就將呢啲 A、B 兩條法例咧就合併咗一齊，一攞過就俾立法會投票啊辯論。咁樣如果你OK 嘅話，你要 A 咧就唔該你要埋個 B 啦。冇得拆散啦，或者你要埋個 B 咧就你先要個 B 咧就 A 都冇得拆散啦。咁其實係咪咩嘢咧？係咪唔啱咧？其實嗱喺政府立場嚟講唔係唔啱嘅。喺政府立場嚟講咧，佢應該佢要做一啲即係節省時間啊，即係唔好咁多咁繁複啊。即係拆咗兩條例去過咧，就比較煩啲噶嘛，同埋個時間亦都比較長啦。但係如果你合併咗咧，咁啊易啦，你焗到班議員咧一定要聽你講，一定要打包要埋另外一條。咁其實唔係冇道理嘅，即係兩條法例其實合併咗邊兩條法例咧，就係一條就係安全帶啦，即係任何交通工具唔係任何公共交通工具又唔係任何嘅。即係某啲交通工具啦，係要佩戴安全帶，咁咧同埋呢個司機位面前唔可以超過有3部手提電話。呢啲咧唔可以超過2部手提電話。呢兩條法例咧就捆綁埋一齊掟出嚟。咁政府其實好有信心咧，而基本上common sense 嚟嘅啫。一個車前面你放一部電話，其實都夠啦。而家比較你放2部，你放3部其實真係你真係會造成危險性嘅。咁個政府諗下，你實過噶啦，咁佢諗住，咁我第二日諗下安全帶，你雷劈落嚟啊，你都唔會唔過噶啦，係咪先？佢咁樣諗噶嘛，即係。咁既然呢兩條都實過啦，咁我咪捆綁式，咁啊慳翻啲公共資源咯。你知啦，政府冇錢啊嘛，講到尾，其實最緊要都係呢一樣嘢。好啦，咁啊捆綁式攞出嚟咯。咁其實理想係美好嘅，現實就係殘酷噶嘛。即係其實我又幾討厭一啲咧，呢啲咁嘅點樣講咧？政府部門啊，即係佢哋係真係離地嘅，即係佢哋可能一世都未坐過車嘅，未坐過公共巴士嘅，又唔肯抄，又唔肯參照隔離嘅地方。即係坦白講，即係你話前面有幾個電話呢啲唔使問係過緊噶啦，基本上，因為你揸下車又好，就算你係乘客都好。你見到前面有幾部電話，除非嗰個係你老豆，因為你老豆你都唔想啦，係咪先？咁咧你都唔想咁樣咧。咁你話佢你又要贊成投票，係過緊嘅，呢個真係一定過緊嘅。咁唯一得翻到安全帶啦，安全帶為咗保障市民，其實係過緊嘅。即係其實你知唔知有幾啲法例一定係過緊嘅？禁煙啦。禁煙係過緊嘅嘛，即係咧，無論你食煙嗰個都認為，你有都有一人食二手煙嗰啲人，咁點算咧？我哋都照顧佢噶，即係食煙人都要咁諗噶嘛。
唔可以咁自私噶嘛。所以食煙就過緊嘅呢啲過緊咁樣，政府梗係唔係窒你諗住，但係佢哋諗唔到，喂，公共巴士你點樣要全部乘客都攬安全帶咧？即係佢哋成日都咁講，有一個講法就話大埔嗰次又係大埔，真係死人多。即係嗰次巴士車禍就係因為啲乘客冇攬安全帶，跌咗好多人出去車出邊。其實唔係噶，係有人冇攬安全帶，有人跌出車出邊，但係嗰個車裏邊係冇安全帶嘅啫。第二，當時有人企喺度噶，有企位啊，咁揈出嚟9成9都係啲企喺度嘅人啊，揈出車外都幾大傷亡啊！我記得嗰次都，即係所以話，即係佢哋成日攞呢一單嘢出嚟講，呢嗰單嘢根本就唔關安全帶事。其實就首先就梗係個司機啦。你話意外係因為有企位啊嘛，咁你有企位就一定唔安全噶啦。你叫得佢攬安全帶，咁你企位嗰啲咁點都算啦？你草菅個人命啊！即係政府就諗唔到呢一樣嘢啦。因為點解咧？因為班官啊，或者班立法會議員啊，佢哋全部揸私家車噶嘛，揸私家車攬安全帶好正常啊，係咪先？啊，我揸的士嘅，我攬咗安全帶又好正常啊。咁佢哋會覺得攬咗安全帶好正常，咁咪過咯，捆綁咪有鳩佢過咯。你唔好以為會散一散啊！就算民主派喺度嗰時候，啲反對派喺度都一樣過啊！咋話俾佢聽，你唔好以為以為嗰啲都好啲民主派會好貼地嘅啫，佢哋係諗唔到啊！但係佢哋就因為佢哋唔係基層出身啊嘛，即係我哋啲基層出身一講話巴士企位有企位嘅可以有可以都有安全帶嘅，我哋都屌撚緊啦！因為嗰啲人就即係先係最危險嘅企位嗰啲。如果你話取消咗企位，夾硬焗人用安全帶咧，我諗個法例過到啊！話俾你聽，即係江玉歡議員都唔會見到，攞啲水出嚟抽啦，咁樣佢哋都唔會因為俾人鬧噶嘛。我真坦白講，佢好有揭發咗出嚟啫，冇人鬧啫。佢唔好嘅話，佢真係俾人鬧噶嘛。哇！你江玉歡議員揭個腦出嚟，咁咪即係以香港市民生命唔理咯咁樣，喂佢都孭鑊噶嘛。但係坦白講，而家去到咁嘅環境，你係咁就俾佢揭露咗出嚟，咁跟住梗係冇咗條例啦。咁成日政府自己做係乜嘢咧？佢諮詢唔夠啊！佢從來咧都冇就呢個安全帶喺民間度做諮詢，可能有嘅，佢咪可能海納獻啊，收集下意見啊，冇做一個廣泛嘅調查。首先咪一樣嘢咧，冇咗中成藥啊嘛，咪冇呢啲咁嘅問卷調查咯。或者有呢啲問卷調查可能會好啲㗎，俾呢個證明。喂，其實市民有隱憂喎，嗰啲企位嘅巴士，如果要攬安全帶，你又會俾人鬧嘅喎。呢度可唔可以擱置咗佢啊？或者冇一刀切啊？或者學深圳啊？嗱，深圳就好撚簡單啦。深圳嘅公共巴士咧，其實如果你設有企位嘅咧，乘客係可以攬安全帶或者唔攬安全帶嘅。即係你譬如搭一路巴士，咁一路巴士而家有啲其實好多裝晒安全帶噶啦。而家搭一路巴士喺深圳，即係去水庫嗰啲搭18號嗰啲咁樣巴士嗰啲咧，咁其實已經有安全帶嘅，但係佢都要設有企位。呢有企位咧，佢就唔強制個市民攬安全帶啦。你可以攬，亦都可以唔攬，有咪就攬咯，冇你如果有你唔攬都冇問題啦，因為有企位啊嘛，有啲人企喺度啊嘛。佢照顧唔到企嘅人安全，就冇理由要求你攬安全帶嘅。OK， 即係其實好 fair 噶嘛，係咪先？好啦，第二樣嘢，你咪參照下，我又冇叫你參照澳門啦。澳門直頭唔會有安全帶呢個問題啦。澳門到今時今日啊，任何安全帶都可以唔攬啊，你搭的士都唔使攬啊，你做司機都可以唔使攬啊。咁我唔係叫你參照澳門啦。
咁你係話參照咗好多國家，你參照咗邊個啫？咪參照台灣咯，因為你認為台灣係國家嚟噶嘛，台灣就咁樣啦。但係台灣亦都唔係老馮要攬安全帶噶，台灣都係有啲個別嘅巴士、公共巴士，你只係有頭有幾個位，即係車頭嗰幾個位要攬安全帶噶咋。你後邊嗰啲都唔使攬噶，你又唔揸嗰啲，你就話台灣啲公共巴士都要攬安全帶啦，有幾位嘅，你咁講噶。但係台灣嗰啲攬安全帶嘅巴士嗰啲公共巴士係得前面幾個位嘅啫，你又唔講，係咪先？你又當咗台灣係一個國家啦，係咪先？你呢個政府係咪先？嗱，其實最簡單，我哋香港政府就唔好懶性。你既然唔夠膽唔想話揾阿鍾庭耀呢啲人做民主調查，驚佢哋做下可能做埋咁，講話咦啲人係反對政府嘅咁樣先至唔攬安全帶嘅啫，或者諸如此類嗰啲咧，即係費事你咁樣做，你咪抄下人哋咯，抄下深圳咯。其實深圳最好噶啦，佢接壤香港，所有嘅民風民博都好似香港其實。咁如果佢哋諗過度過，佢哋都放寬嘅，你咪放寬咯。香港政府就唔係嘅，就話咧，佢係自己懶撚醒嘅，佢係覺得咧，我係龍頭嚟嘅，我係大佬嚟嘅。澳門咧咁多年都聽我講，呢幾年先唔聽嘅啫。所以咧我就唔使抄啲深圳啊呢啲咁嘅地方收皮啦。我覺得香港人就叻。或者香港政府同深圳政府，香港政府垃圾不如啦，深圳政府好你幾撚多啊！嗱，好似我又舉個例啊，今日我睇電視咧，就有啲寵物共融嘅食肆啊發牌啊，就俾啲狗隻入去嘅。咁一路以來咧，香港咧就唔俾一啲狗隻入去食肆噶嘛。咁咧而家就有啲可以發牌，咁樣香港就諗住有啲發牌啦。咁坦白講，你而家都問我。實係過緊啦，呢條法例，因為好多人都中意狗隻噶嘛，講真係咪先？但我話咧，一發牌落到嚟，死撚緊，實撚死。點解啊？喂，你係咪抄深圳？深圳就有好多啲狗隻共融餐廳啦。我去過，因為嗰時疫情嗰時候咧，我係住咗深圳10幾日噶嘛。咁我就去過啲咁嘅餐廳。咁我住嗰間酒店啊，樓下就有一間寵物共融餐廳，佢係全部咧，佢就好似包家咁嘅，佢係狗家，全部都係嗰啲嗰隻長毛嘅白色嗰隻白色狗，唔知咩名啦，好似個冇理好似摩天士啊，好鬼大隻嗰啲摩天士，好似叫做我唔識嗰隻咩狗啊，咁佢有幾隻嘅，我諗有成10隻8隻嘅。咁咪做一間餐廳，咁啊我都落去飲過嘢食過嘢，啲嘢唔係好好食嘅啫，價錢都幾貴嘅。咁啊，但係佢有啲講寵物共融啦，咁亦都有啲餐廳咧，喺深圳嘅咧，就你可以帶啲狗隻入去嘅。咁咧嗰啲狗隻咧就唔可以食同主人同一樣嘢嘅。咁你又要自己帶備零食俾啲狗隻食，或者佢亦都要喺個餐廳度買一啲狗隻嘅食物，唔係預先係嗰啲預製菜嚟噶，嗰啲硬掘掘啊，一個包裝俾你食嘅，即係唔會即刻煮呢啲熱辣辣嘅，即係煮熟，即係唔會即刻煮嘢俾啲狗食嘅，即係其實呢啲好多人做緊，但係香港發個牌咪算咯，唔使問啦，到時死撚緊啦。嗰啲狗毛飛下咧，食啦我嗰隻狗又冇毛嘅，又唔掉毛嘅，你隻狗掉毛就搞到我碗當有狗毛，咁點算先？嘈撚緊啦！香港政府呢啲，因為點解你唔係買人啊嘛？你唔睇下深圳啊嘛？其實你做呢啲要即係睇下深圳，人哋行咗啲寵物共融嘅好撚多年㗎啦。一路相安無事啊？點解你咪問下人哋咯？你低聲下氣問下啦。咁你咪唔使舐嘢咯。但係唔係噶，香港政府，我哋使撚咩？我自己自人立法，仆街咯。
而家即刻播啦，將來我新鮮啊，我話埋俾你聽。好啊，節目時間差唔多，唔驚啊，希望大家 CSL 啊，希望大家真係subscribe 啦 ，share 啊咁樣啦。咁啊，仲有啊，我諗今日係新年最後一集，咁下年出街嗰日，如果有就年初一，如果冇就休息一日啦嚇。咁係唔係我未知噶，到時話俾大家知啦。咁到時你睇節目有咪有，冇咪冇咯，我話聲俾大家知啦。咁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